莫雷拉今朝8點半到啦，喺烏拉圭勝出一場2400米嘅長途大賽。有當地嘅評馬人表示呢，冇諗過佢會贏嘅喎，唔係話睇唔起佢，而係認為佢隻馬呢嘅戰鬥力唔夠啊。結果呢都嚇咗一跳，馬主呢開心到同當地一齊睇馬嘅人攬嚟攬去，就好似當年洪金寶喺杜拜嗰隻崇山堡勝出嗰陣時咁啊。另外呢，睇翻個圖，哇，個獎杯真係好大啊！喺比賽之前呢，嗰啲評述員話呢一場大賽係當地馬匹同埋巴西馬嘅對決喎。到頭來呢，巴西馬贏咗，不過如果唔係莫雷拉騎嘅話，就可能唔係呢個結果咯。佢今次用嘅係佢慣用嘅後上跑法，即係喺最後關頭飆上嚟過咗頭，咁俾佢截胡嗰啲騎師會唔會又是唔憤氣呢嚇？其實而家要揾莫雷拉啲資料消息都有啲難度㗎。點解啊？因為原來呢，除咗賽馬圈有呢個莫雷拉喺度之外賽車足球都有人係叫莫雷拉嘅喎。如果有陣時冇圖睇真係會搞錯㗎，所以有料呢都要睇真啲先啊。除咗莫雷拉之外呢，今日喺烏拉圭嗰邊戴圖你都有贏馬嘅，贏完之後咪招牌動作咯，喺隻馬度跳落嚟。戴圖你騎完烏拉圭呢啲比賽之後好似話下個月會去巴西騎，又同莫雷拉同場喎。呢次戴圖你呢就話咗真係退休㗎啦，騎完2月呢，佢嘅騎師生涯就結束啦。另外最近莫雷拉呢喺香港都做過訪問嘅，啱啱先至擺上網冇耐，佢喺嗰個訪問度話咗一句，個訪問嘅記者話呢句可以係金句嚟嘅，就係騎師冇好嘅馬咩都唔係喎。呢個講法啱定唔啱呢？其實啱啲唔啱啲啦，有陣時就算係騎師有好馬都未必得㗎，要隻馬聽話先得㗎嘛，係咪？而日本嗰邊呢，最近就表揚一啲戰績非常之輝煌嘅馬匹，同埋一啲喺海外比賽有好成績嘅日本馬。除咗嗰隻馬王青春永駐之外呢，莫雷拉騎開嗰隻李健夢境都受到表揚㗎噃。喺嗰個訪問度莫雷拉就話日本嘅騎師考試呢，據佢所知而家淺咗喎。不過個記者問佢會唔會再試，佢話試過一次就算啦，應該就唔會再考㗎啦。嗰啲日本人呢覺得好失望點解好似話李慕華而家都喺度考慮緊自己嘅退休問題喎。日本人似乎而家已經唔係太習慣個賽馬場度完全冇外國騎師咯喎，係咪？點都好啦，日本騎師嗰個考試呢都應該淺翻啲㗎啦，因為除咗啲外國騎師想喺嗰度攞牌需要考之外嗰度啲見習學員如果想做正式騎師都好似要考試嘅，好似話啱啱過咗嗰一季呢係冇人合格，所以呢最近係日本嗰邊係冇新騎師嘅，成日係咁仲得了嘅，啲題目出淺啲啦，真係。